咧，仲有一件咧係又似 one piece 啦，又似外套嘅一件 pieces 推介俾大家，啱晒大家。想有少少飄逸嘅旅行感覺，甚至乎翻工都得嘅。呢個顏色咧係一個灰黑色，然後有少少珠光透透地嘅 sheer 面料，咁亦都有袋嘅。佢啲紐扣咧係做大粒嘅，有少少似 trench coat 嗰啲感覺。咁但係佢又冇 trench coat 咁 heavy，所以好適合香港啊或者夏天比較濕熱嘅天氣。佢領口咧都做得尖少少，你扣唔扣都得嘅。扣咗咧，跟住就唔使扣晒下面啦。好似我哋咁樣，做一個簡約嘅 layering 咧係好好睇啦。咁亦都好啱香港嘅天氣，成個感覺係好乾淨、好 fashion 同埋超級顯高咯。呢件咧，其實你可以當係一件薄外套，因為佢 design 都係嗰邊嘅方向，因為佢啲紐扣比較大粒啲，中性 polished 少少。咁你如果中意嘅，亦都可以做一條長嘅 one piece 嘅。佢係成個都係個人嘅新衣味，珠光透透地，好靚嗰啲料嚟嘅。然後咧，佢就加咗一個5分袖嘅 design 啦，有少少 polished 型型地嘅感覺。你中意接又得，唔接都得嘅。佢仲會為大家加咗個袋，所以我會覺得佢係一個薄外套多啲，係一個好正嘅 happy price item，好似我哋而家咁樣輕鬆着啊！好耐都冇有呢啲長款嘅薄外套嘅 design，我覺得呢個幾好，着得我好輕鬆好舒適，同埋佢啲紐咧，其實佢唔係純膠紐嚟嘅，佢上面有少少幻彩色咧，睇落去唔會咁膠啦，啲質感，但係又唔會話好 over 嗰啲，佢膊頭位都有少少哚哚，即係佢唔會話太哚嘅成件事。